你由10零歲開始俾人 FUCK 啊？你由10零歲 FUCK 到而家，你都好辛苦啦。叉燒咧就話俾你聽，你係北上就叫咗咁多隻雞上嚟。點解你會知道北上先有嘅？你而家就係北上花嚟㗎嘛？南下冇嘅咩？而家就係北上花嚟㗎嘛？你一隻鴨帶咗咁多隻雞。香港北上係邊度㗎？夜晚做嘈音巴閉，喺我哋香港係一個人。喺你哋香港咩？帶多咗咁多隻雞，話俾你聽。你嗰啲雞啊，話俾你聽。係咁，我又唔知佢係咪國內。你啲雞啊，話俾你聽，每日買你啊。咁國內都分好多地方㗎嘛。你倒貼錢俾光頭啊，光頭都唔睬你。唔係㗎，自己飛唔使貼錢㗎。你而家咁樣人啦，北舉啊，話俾你聽，你咁講咁多隻雞。咁你都知？我知啦，我梗係知啦，聽你講呢啲頭上寶寶咧就。真係要翻屋企睇下先得。頭上寶寶咧就要好強得北舉。你唔啱啊！你係咪幫襯咗佢啊？北舉啊，話俾你聽。幫襯佢梗係北舉啦。係啦，你自己認啦，係嘛？你睇司機，佢自己認嘅話自己北舉，你就幾冇腦嘅人。咩電流佢啊？係嘛？影衰香港人，佢話幫襯唔幫襯佢我咁係影到5分鐘啊，影咗。影衰香港人啊！真係掂㗎真係。而家就係話你俾個花俾你北舉嘅光頭啊，帶埋咁多隻雞，咩雞即係坐唔好坐嗰位㗎啦。你咁多隻雞點搞定呢隻北舉坐喺後邊？係啦，你咁多隻雞咧點搞定呢個呢隻北舉？我影唔到佢個樣啊，可唔可以麻煩？係啊，要影下。做乜嘢我同你講啦？你咪當我醫生啦，當我婦科醫生啦。婦科醫生睇女人㗎喎。睇埋你啊！你北舉啊嘛，幫你女人一齊睇啊嘛。男人通常睇元朗㗎喎。我真係好擔心佢搞出嚟嗰啲學生。係咯。睇埋你啊！一條絲都睇埋你啊！如果你做婦科醫生都可以坐刀我嘅。我係婦科醫生啦，係我送俾你，唔收你錢啊！你有1000個學生喎。唔使你啦，唔使你，依家免費唔收你錢啊！北舉。哦，收唔收我錢我不舉。你唔收錢你我不舉㗎。嗰個小巴都簽晒啦，小巴都污糟邋遢，你冇整啲梅毒喺上邊啊！話俾你聽，你冇整啲愛滋喺上邊啊！話俾你聽，你知唔知啊？呢一個帶咁多隻雞，你會整埋愛滋啊？整埋梅毒惹到我哋啊！你要坐監啊！話俾你聽。咁你就錯做嘢嘛？你就教錯學生啦。你而家就發相啊！話俾你聽。愛滋病要經過接觸先得㗎，空氣傳染唔到㗎。你過嚟面咩？你接觸嚟啊嘛！你而家就同四周圍嗰啲雞做嘛。唔怕啦，就嚟到深井㗎啦。幾開心啊！四周圍嗰啲雞食得佢。就嚟到深井㗎啦。跟住我就落車啦。係咯，咪你落車嗰陣時影下佢咪得咯。黎城花園有乜落㗎？黎城我同司機留。有。哎呀，我北舉嘅光頭啊！影到啦。光頭啊！愛滋病嘅光頭啊！北舉未梅毒。咪一陣行落車嗰陣時睇下咪知咯。落去啦，帶埋成車雞落去啦！我睇你驗死，你都好識好多學名㗎喎，真係。梗係識啦，我係醫生嚟㗎嘛。你係醫生。你係婦科醫生嚟㗎嘛？記住啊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係咯，你閹雞閹鴨㗎喎，大佬。我劏雞劏鴨唔係閹雞閹啊！你想我閹你啊？婦科醫生劏㗎咩？閹㗎嘛。我係劏雞劏鴨，我唔係閹。我都未到你可以閹到，大佬。雞使乜閹啊？蠢到死！雞唔使閹㗎咩？雞有咩器官可以閹啊？蠢到死！唔係有雞殼㗎咩？你自己閹啦！你隔離嗰啲雞你自己閹啦，自己劏啦。你今晚自己閹啦！你睇嗰啲女人笑得幾淫啊！笑得幾淫啊！今晚閹淫到死，笑啊！小姐，你影唔到我㗎嘛？賤格，笑得死，我會 cut 咗你㗎。係啊，當咗我大鑊。你啊！你啊！你到你死啊！你到你死！咁賤格嘅雞，你冇嘢我小巴，咁賤格，唔該你唔好意思，佢啊，司機撲佢啊，幾踎 T 燒啊真係。司機撲佢啊！話俾你聽，司機我同你出頭啊！呢啲咁樣。你又同阿司機出頭，我驚阿司機舉唔起啦又。司機講句公道説話。司機我同你出頭啊！阿司機唔講得公道説話㗎。司機講得佢認車牌死得㗎真係。哎呀！我呢個勁啊，百擊啊！你同我玩啊！我百擊啊，影晒你啊！喂，八擊。買 YouTube 我俾律師，出律師信俾你。八擊嗰啲咧。俾你啊，通出你啊！係嗰張卡㗎咋。呢個相機係講幾多萬像㗎？你而家驚啦係咪？唔怪之得國內啦。光頭㗎，北舉嘅光頭啊！或者北舉嘅光頭，梅毒嘅雞，梅毒嘅雞，愛滋病嘅雞，愛滋病嘅雞，你笑啦 ，Smiley 呢個，誒嗱，影下啦，影下個福字啊！你個
唔夠我勁影下個福字啊！呢個北機啊 ，Canon 啊，今日新買啊，就影埋。車輪啊，原來哦。你有冇用過 iPhone 啊 ？iPhone 都32G 啦，8G。勁啊！啱我勁啊！我而家同司機係啦。你嗰個相機好 cheap 㗎咋？我幫你影晒佢啊，跟住幫佢，佢隨便行上嚟啊！佢想你出告票啊！呢個臭女人。出告票。呢個臭女人，我同你 OK 啊，唔該。我同你影埋佢呢隻雞，我同你影埋佢呢隻鴨光頭鴨，你放低你個福袋啊！使咩啫？你淨係影個光頭鴨咪得咯。北舉光頭鴨，你有愛滋病嘅光頭鴨。又愛滋病又北舉又鴨啦，真係。光頭鴨，但係成抽雞，喺度未有咧？咁大聲講嘢，我影埋你啊！影埋你。好慘㗎，真係。你影埋你屋企啊！你而家識得驚係嘛？我8機啊！你有幾多電啊？嚇！有幾多電？你同我玩啊！我而家同你玩報警啦，同你追出你啊！有。玩報警啊嘛！我同你玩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各位。成抽雞同阿走啊！成抽雞同阿走啊！而家到你隻雞，呢隻雞呢隻。